又帶你哋嚟食嘢啦！今日嚟到呢度係位於 Midland 加 Finch 嘅一間日本壽司店喎，叫做 Sushi Combo。好啦，一齊入去啦！我係7點3咧，我嗌咗外賣嘅 pick up， 咁佢話8點鐘咧就可以。呢度就係佢嘅營業時間啦，11點半咧至到9點半，星期5、星期6就至到10點啦。而家趁一輪人走咗啦。入去睇一睇先，佢哋係一個 pick up 外賣嘅壽司地方啦。咁就唔係太大嘅，佢有幾個座位可以坐。咁啊細細地啦，4個座位嘅啫。咁啊呢度通常呢都係做外賣噶啦，就好少可會喺度食。咁你見到有成4個壽司師傅啦，喺度不停咁製作壽司。Hi。話咁快就 pick up 咗啲壽司啦，咁我嗌咗2樣嘢嚟試嘅。左手邊呢個呢，就係 Chef Selected Premium Sushi Set， 咁佢係有15件嘅。而右手邊呢個呢，就係軟殼蟹卷啦，好靚喎咁都。好啦，咁我開嚟睇一睇個盒先，因為包裝都呢啲嘅set 都幾靚喎。拆盒時候啦，我都唔知佢入邊有咩啊。其實 Chef's Selected 嘅 Premium Sushi 即係個廚壽司師傅啦，選擇當日嘅 Premium 頂級嘅呢個壽司啦嚟做嘅喎。咁可能每日啊〜或者都會有啲唔同嘅人。而家拆開緊啊！哇，睇到有 Ikura 魚子喎，好靚添喎。咁呢間都係我第一次試啦。哇，拆開啦！大家睇下，好新鮮喎！你睇到三文魚有 Toro， 有中間呢個係咩嚟㗎？中間呢個我要睇睇先。見到下邊就有蝦同埋好肥嘅帶子啦，鰻魚同埋 Ikura。咁旁邊有 wasabi 薑、豉油。呢啱呢？呢啱係咩嚟㗎？咦？呢啱好似有啲sashimi 啊，細細粒咁樣咁特別嘅。今日就非常之興奮啦！今日 weekend 啦，星期6想食壽司啊。首先我想試呢個軟殼蟹卷先，因為軟殼蟹卷呢唔好擺太耐。買咗呢個8件嘅，試一試咯。咁佢啲卷咧都幾大嚿嘅。呢個軟殼蟹卷入邊有蟹柳、軟殼蟹、tobiko 啦，紅色嘅魚子啦，放咗啲青瓜絲同埋好似有啲嗦嗦聲嘅呢啲嗦嗦聲，呢啲係咩㗎？係咪菜嚟㗎？咁得意嘅，好似菜嚟喎，生菜，即係放咗啲生菜咁咯，生菜絲喎。佢淋咗啲汁落去，幾好味嘅。軟殼蟹都幾 juicy 嘅，唔乾。蟹我就覺得 OK 咯，唔錯嘅，即係個蟹就唔係脆身咯。我影咗一陣相，係 OK 咯，正常嘅一個軟殼蟹卷啦，我覺得總括嚟講。如果佢可以加 avocado 奇異果，唔係奇異果，牛油果 avocado 可以加牛油果嘅話，會好似會夾啲咯。生菜就好似有啲奇怪少少。個三文魚首先係新鮮嘅，三文魚壽司係正常嘅。而家試下個 Toro 啦，呢個都幾靚喎 Toro。Toro 好肥美啊，好香魚油啊！呢個我覺得三文魚個魚油唔夠香啊，係啦，魚個質地個肉係新鮮，但係個三文魚唔夠香肥美，反而個 Toro 就食落去係肥美好香嘅。Toro 係好食。油甘魚啊，呢個睇落似。油甘魚好香，都係好新鮮嘅，好味呢個。下一件呢個唔清楚係咩嚟，幾香
魚油味喎，佢係爽爽地喎。我發覺佢呢度啲飯都帶酸喎。有冇人話俾我知唔知呢件叫咩名？我有喺度想學下刺身嘅名啊！依家學習中啊，記嗰啲唔同嘅魚名啊，呢個都唔錯，幾好食。因為帶子都切得幾厚身嘅喎，幾鮮甜。OK， 唔錯。有冇人同我一樣好中意食鰻魚㗎？我好中意食鰻魚壽司喎。Cheers！ 鰻魚壽司好香鰻魚味，個肉咧係完全冇骨嘅，佢淋上一個鰻魚汁喺上邊啦，好香。嗰個鰻魚肥咧係食到嘅。鰻魚好食，即係蝦壽司咧係熟咗嘅蝦，唔係生蝦嚟㗎。蝦肉咧係爽口啦，正常啦，我覺得就一個蝦嘅壽司，咁佢隻蝦肉都幾大隻嘅，放咗啲蛋黃醬喺上面。Sea Ikura 啦，三文魚子啊，大大粒嘅。三文魚子係 OK 嘅，佢都算甜。佢個三文魚子咧係落咗少少呢個柚子嘅油香啊，撈一撈佢，咁啊食到些少柚子味嘅。嚟到最尾啦，試下呢個係用醬油啦、麻油啦嚟醃過嘅一啲可能三文魚頭、魚尾嗰啲碎碎咁樣啦，冇咁好睇啦，可能就切咗做一個碎，用一啲嘅醬汁、各樣調味料咧嚟醃製佢啊，韌韌喎，嗰個口感唔似食緊魚生喎，但佢係魚生嚟嘅喎。咁特別喎個口感，佢個醬油咧好重手啊，比較上濃郁啲啦，鹹些少，甜甜地麻油嘅香味，佢係非常之黏口啊。Interesting。Sushi Combo 呢間店咧入邊咧係比較細嘅，得4個座位嘅啫。通常咧都係外賣多，冇得堂食嘅，我都好滿足。而佢價錢咧都幾抵㗎，呢個 set 15件咧都係30個9毫半。如果你俾現金嘅話咧，佢仲有5% 嘅 discount。好啦，都希望你中意我呢次嘅30蚊 Chef Premium Set 嘅壽司介紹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